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中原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君怡峰，介紹呢件向南開揚靚景嘅筍盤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君怡峰一座中層玻璃室，實用1074尺。呢個係坐北向南，好靚裝修，全新裝修。咁呢度係望到煙花海景㗎，好開揚呢個景。咁業主係全新裝修，未住過 ，show flat 咁，好靚。咁我哋望咗啲房先，3房1套嘅。嗱，咁呢啲全部都係全新嘅，有晒衣櫃，提包即住啊！呢間你睇下幾靚。第二間房，3間房都係向南。呢個主人房，呢個主廁，旗杆呢個。好，咁我哋望一望個廚房。呢間係業主急走嘅蝕讓嘅，呢間望多次個廳先。呢個係廚房啦，廚房都換晒全新㗎啦。洗手間、廚房呢啲電器真係好似 show flat 咁。最後係工人房，有埋工人廁嘅。呢個就係有獨立嘅冷氣機房嚟嘅，呢一個係廚房位置。呢間業主急走，如果大家有興趣，歡迎隨時敲門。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